好多人以為老土嘅粵語白話，其實好多都係出自於古詩文，比如佢總極都唔理我，於是乎我諗咗個計仔。於是乎出自於漢朝司馬相如嘅《上樓賦》，於是乎崇山簇簇，龍種趨危。又比如姑勿論你對唔對，你都唔應該咁樣對我。姑勿論出自劉克莊嘅詩《皖南事錄》，木外浮雲姑勿論，長留公事在人間。又比如你尋日話今日同我去公園，然之後就冇回事。然之後就係然後嘅意思，出自孔子家語問禮。是故君子恥之為尊敬，然後以其所能教訓百姓。如果年輕人知道自己家鄉嘅語言咁高雅，就一定會更加喜歡粵語啦。